哇，好美味嘅關東煮啊！呢個關東煮呢係有蘿蔔啦係有2件嘅，同埋呢個獅子狗啦，同埋呢個魔芋絲啦，最後就係最重要嘅，就係呢個油豆腐啦。啱去睇下，油豆腐，哇，好多汁，好 juicy，好好食嘅蘿蔔啦。其實咧，佢個蘿蔔咧都係算係入味嘅，其實都係充滿住呢個關東煮嗰個湯汁嘅味道啦，好好食。咬落去係冇渣嘅，咁好清爽。魔芋絲啦，魔芋絲咧就係好唔好食得啲嘅，狗啦，個熱狗咧係偏腍嘅，咁都係最後就係我最愛啦，係呢個豆腐。哇！呢個牛豆腐咬落去，充滿着關東煮嘅湯汁。小黑同埋 Adam 介紹就咁多啦。咁如果真係中意我哋介紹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俾個讚我啦，分享啦，最緊要就係關注我哋哦。多謝關注我哋啊！